我同大家一樣都係第一次搭五仔嘅車。我都係第一次揸車，好大膽啊！OK 嘅，高爾夫球車嚟嘅。我平時有打機咧 ，OK 㗎，係啊，打機嗰啲 F1我都揸過啦，呢啲咁慢 game 嘅啫。好，我哋今日去睇下有咩睇。好啊！哇，前面有個好大喎，好驚喎！哇，成個吳哥窟嗰啲咁啊！大家唔敢揸咧，都有巴士搭嘅。應該係我去過最舒服嘅景點啦，坐車就可能我唔係揸過，揸嗰個比較壓力大。有少少壓力㗎，你覺得突然間有嘢飆出嚟咁點啊？係咪先？呢度應該冇野豬嘅。佢快上嚟都快，同埋佢嘅車冇乜彎嗰個大鑊啊嘛，都唔係好敏感。平時打機係咁要嗨下都得㗎咯喎。哇！仲有其他嗰啲真車喺度咧，呢鑊嘢真係幾過癮。小心咯，係啊。跟住前面行住先啦咁。我幾多呢啲帽想問？係喎。有 feel。陣間先買嘢，睇住風景先。哇，好多市集啊！原來呢度咧嗰度。哇，都有街行嘅喎，黐線。係啊，估唔到喎。好可愛啊！可愛。嚇！而家先到入口咋，頭先都未到啊！哇！呢啲先係旅行嚟㗎嘛。係咯。即係未必會買，但係睇下都爽。係好過癮啊！有雞添啊，好紋身啊！自加油啊！搏唔到，開始越嚟越熟手啦佢。哇！我想一入嚟呢度睇喎，呢個叫鬼博物館 The Ghost Museum。好啊，去啊！好啊，泊咗架車先，過癮。哇！呢個鬼嘅博物館，咁長嗰條脷，仲老鏈咁高添。哇！好多一啲老人家啦，又有啲好長條脷嗰啲咯。喂，好似轉咗畫風咁樣。我哋今日嚟呢個地方，因為我哋本身係諗住探險啦，但係遇到個朋友仔全部都眼大大，同我一樣。喂，咁真係算唔算探靈啊？而家變咗喺出面等啊！喂，上面好光猛喎，真係驚。好。唔係好貴啫，少少啫，咪上到嚟都係好燈光火，哇，好靚，上到嚟都係好靚嘅，陽光怕咩啊？係嘛？咁啊，佢都係有啲恐怖嘅形象喺度啦。其實一出到戶外就冇咗嗰種 feel 啊，不過我諗萬聖節嚟都會幾有感覺嘅。龍舟喎。州原來唔係香港嘢，係泰國嘢嚟嘅。好，繼續去未知嘅旅程。佢嗰種好玩在咧，好自由嗰個感覺。打機自由地圖咁樣咯。又冇人理你嘅，點解可以咁鬆弛啊？佢哋嘅整個地方嘅諗法係可以去到。有觀音啊！嗰個係千手四神啊！哇！呢個勁啊！呢個勁。泊低架車喺度周圍望下。哇！好似行緊博物館咁啊，大佬。係戶外嘅，戶外博物館。長尾羅漢。亞士多尊者。呢個係過江羅漢。呢個好大㗎，2個半迪舍咁大，香港迪舍。呢個係沉思羅漢。你幾好喎！佢啲牌全部寫晒中英文説明，即係做遊客生意。呢個係達摩。呢個就送子觀音啦。啊！你冇拜啦。呢個似係王母娘娘。似王母娘娘。好似發緊夢，好似穿越咗唔知去邊度咁。哇！對面嗰啲假嗰啲動物。但係呢度影相一定靚過鄭王廟好多啦！你睇。轉一圈都冇人，有種
係啊，自己係主角嘅感覺。不嬲都係啊！哇，上高都有嘢喎個亭。降龍羅漢啊仔，走肉和尚，地藏得。喂，到你揸車咯喎！真㗎？係啊，到你揸，好興奮啊！有啲啊，你夠膽坐啊？咁點啊？唔係，我喺後面跑啊！好，我試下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過癮啊！我仲驚過你。踩油啊！踩油啊！踩啊！哇哇！係啊！哇！好勁！你得唔得啊？你唔好踩咁快啊！OK， 好 F1 車手。駕駛經驗係咩啊？打機。係咯，我知，實知啦。打機都炒嗰種。唔好對住鏡頭講嘢啦，冇事嘅，應該冇乜事嘅，成功冇事，落到車嘅。OK， 我哋跟住去呢一個，哇，好勁喎！金碧輝煌羅漢殿 ，Super， 暹羅古城。好，我哋而家就睇下金碧輝煌裏面有冇聖鬥士星矢。哇！即係你嚟曼谷揾一日嚟呢度啊，真係好有旅行 feel。行晒，你行晒。羅漢殿喺蘇凡納布區，呢座喺水上面嘅金色建築設計好浮誇，融合咗泰國、緬甸同埋中國嘅三地藝術。入面供奉嘅係大乘同小乘佛教嘅羅漢像，成個地方大家都見到㗎啦，金碧輝煌，超勁。個個行過都面帶笑容，好難唔開心咁嘅環境。佢而家呢度幾空曠咧，後面一望無際嘅停車場嚟嘅啫。咁啊，同我希希而家駛入嚟呢度，唔知做乜，咁啊入嚟參觀下咯，都幾靚㗎，周圍都。哦，呢度咪有。喂，你小心喎。得嘅啦，得㗎啦。我已經失去咗呢個駕駛權。冇啊，佢話俾我揸。佢話講下會影響到佢駕駛喎，跟住頭先冇拍低啊嘛。佢係咁話喎。落咗河啊架車頭先。冇邊有啫。落咗河。嗰邊就爭啲，唉，真係唔好講笑，得明白。真嗰個去唔到係假嘅呢個，我哋到咗啦，水上市場。真嗰個太遠啦。哇，有 feel 有 feel。妹妹你坐船頭，哥哥就上手，就係呢下嘢啊！哇，真係好涼爽啊！即刻呢度，即使冇冷氣都喺個水上面。哦，癲啊！有餐廳㗎，嚇25蚊食個飯。係啊，你行呢啲小心，點解跌咗落窿度？哦，係，大家都要小心。坐唔滿嗰就點入水喎？唔係好識，我識閉氣啊。求其坐低都可以影靚相。加埋你個 background 好靚啊！呢件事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因為你個 look 好生睇，好探險啊。係啊。幾個人，有高有低咁樣睇晒，有得坐船添喎。大魚神神話建築，傳說佢喺海底都面撐住成個世界，轉個身都會影響三界平衡。而家係園區熱門打卡位之一嚟㗎。嚟到呢個其中一個好期待嘅地方，大象之家有得整飯團咧餵佢哋食嘅。其實我就唔夠膽啦，同埋好似好糟質佢，但係餵佢食嘢係有興趣嘅。好啦，我哋入去啦。係一場嚟到餵大笨象啦，就由阿希希代勞啦。因為佢嘅手勢入過我嘅口都冇事，大笨象應該都冇事。你喺度做緊咩啊？我而家要 cut 佢哋細細粒，跟住猜落飯團度餵佢。唔使嚇平嚇，yeah good job，thank you。係。Hello。Hello。好大隻啊！啊，唔係啊，未係啊，未係啊。
好大隻，睇下啫，好驚啊！真係好大隻。哦喲 Banana also can. 連皮食㗎佢，連皮食㗎。哇，正啊正啊！正。One more，佢話 one more， 係咪？成個㗎，一條菜嚟㗎啫，佢話。你餵晒呢只啊？都要餵下其他。係。哇！佢個鼻真係好靈敏啊，一勾就勾到。我整嘅飯團。係啊！哎呀！不過佢接到嘅。最後仲有得同佢影相，呢個係冇諗到嘅，同埋有得攬住佢個鼻咯，摸落去鞋鞋地嘅。So cute。嗱，其實咧我真係好驚嘅。我近排咧睇到好多咧 IG 片流出咧，就係啲大象咧點樣虐殺啲人類，所以我嗰下係個心係有啲恐懼啊，同埋佢個體積都真係好大。雖然佢就冇對我做啲乜，同埋好溫順，不過我係驚嘅。好級雪條，35匹一個，泰式奶茶雪條。唔到奶味，又食唔到炸味。食到甜味咯。係咯。買咩啊？呢個素嘅蛋卷啦，同埋一個係香芋味嘅蛋卷。嗨鋪甜添啊！請保持乳牛距離，注意。生平第一次咁近見到牛牛啊！哇，好大隻啊！哇！好大隻。你可唔可以行過去睇下個比例啊？哇，好大！好大隻啊！原來啲牛咁大隻㗎。哇！聽講話牛係好有靈性同埋好嗲人嘅，不過做寵物嚟講體型太大 hold 唔住啊！好溫順啊！記錄下，我哋今日架戰車得2個位嘅啫。玩得幾開心。哦 ，OK， 上車。好。哇！呢個乜嘢女友視角最大。你坐好先，我要開車啊！我影個司機駕駛。哇！真係一半隻腳掉出去，喐唔喐好啊架車。佢唔同地方睇翻係同一份嘢咧，其實有唔同 feel。即係玩一日係 OK 嘅，收7點喺呢度。可惜啊，整緊啦呢個，下年再嚟過啦。整緊都咁靚嘅喂，好靚喎！上山咁喎，大佬。山寨啊！呢個係迷你版嘅柏龍榮石宮啊，紅山岩起嘅高棉古廟，好似穿越咗去幾百年前嘅高棉旺角咁啊！哇，雕花都好細緻啊！呢度係模擬泰國大城府古址遺跡嘅景觀。大家睇到嘅紅磚拜瓦就係還原緬甸喺1767年入侵後燒到咁嘅。中間呢尊佛像呢係典型嘅泰式佛像，着住紫紅色真衣，手勢都係泰國常見嘅絲無畏印，代表安穩同祝福嘅。張飛我哋上網買嘅，我哋嗰時買係92蚊一個人，佢仲送咗個粉紅色三象神博物館。不過大家見到啦，我哋真係玩咗成日嘅，就趕唔切去嗰個啦。嗰個收5點嘅，咁啊架車呢就喺入面再俾錢 book 嘅。佢一開始頭1個鐘就350匹，佢會收你頭1個鐘嘅錢先嘅，跟住每多1個鐘呢就多100匹。我哋 total 呢就玩多咗3個鐘，300匹加350匹就係。哇！租車156蚊到啫喎，玩足成個下晝，我覺得價錢係 OK 嘅。食嘢方面，近出口嗰度有好多餐廳，
再入啲裏頭都有，買支蕉啊，買個 coconut 啊，係冇問題嘅。350克，80蚊2個人。哦，景點嚟講算係，平啦。係。我第一次去旅行去得咁旅行嘅個感覺，好似去咗一個好偏遠、世界隔絕，唔係呢個時代嘅地方。同埋唔算太辛苦啦，雖然見全部都係戶外，但係你一坐上架高爾夫球車呢，一揸就有風。高爾夫球車係唯一一個有頂可以遮下太陽嘅車。好勁！我哋真係喺嗰度揸車揸出去，又揸翻落翻嚟。哎呀，識揸車。好滿足啊！今日真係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